即係點啊？你過嚟啊！你睇下我啦，過嚟啊！睇下我啦。歡迎繼續睇呢個潮爆陀螺樂園啊！咁而家呢個呢，就內地版嚟嘅 UX02，咁我哋就開咗佢啦。其實最主要我哋係想用呢個 H 軸，係啦，呢個 OK， 而家開好啦，開咗就係咁樣嘅。我淨係最主要想要呢個軸。咁我試呢個之前呢，就會不如開咗先講。好，呢個就係 CX02啦，呢個就係嗰個 H 軸。咁我哋而家齋試下佢，同埋另外嗰個另外嗰隻叫咩呢？好啦，原來講錯，呢個唔係 CX 啊 ，UX 啊 ，UX 呢個03，呢個02。咁咧呢個配咗160，咁我本身就諗住攞個 H 底咧配落去呢一度嘅。咁我未裝落去之後咧，呢兩隻困一困，跟住再換個底 ，OK？ 玩到花鬼晒啦！乜嘢啊？個半咯。係咁噶啦。喂，好。好，影得靚噶嘛？好，兩個試下啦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睇下邊個贏先。因為嗱嗰個都唔夠做啊。咁而家調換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嘛？而家調翻嗱，而家將佢兩個調轉啦 ，pause 啊！而家交換咗啦，人哋聲稱呢個就係最強噶啦，暫時就係咧上面 UX02 160再加 H，OK， 記住啊，試下啦，係咪最勁啦？得未？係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打爆咗佢添喎，但係佢另外嗰個又自殺咯。好 ，OK， 唔好喐啦吓，揸實 ，OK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呀，輸咗喎，真係竟然。嚟啦鋪，嚟啦鋪。你攞喺手。OK， 嚟啊！嗱，我同我老婆嚟啦鋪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嗱，贏啦，嚟啦，贏啦，見你打，見你打，掂啊！好，嚟咯，開0.5 ，OK。好啊。而家挑機啊，呢隻對佢隻女武神，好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好機，呢隻好屈機喎，真係。係影到啦。好麻煩咯。唔係，你影一影我，跟住再影個盤就得㗎啦。你唔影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封場就係咧用翻呢一座，咯，用呢個 H 軸啊，試下先，好嚟。咦，你又係啊？喂，咁點分邊隻打邊隻啊？笑死又輸，換埋 H 軸都輸。喂，試啦鋪，純粹試嘅。我今次冇，我想用翻你用翻嗰隻啊。係喎，俾你打一陣先，我同你拍埋啊。都係輸喎，影唔到你㗎。都係輸，唔緊要，得啦。笑死啊！玩咗好多鋪之後咧，終於都贏到啦。但係咧係冇影住喎，一唔影住就贏啦。係啊，但係即係玩咗好多鋪先贏咗一鋪啦，笑死！未得，嗱 ，BB 有招必勝嘅。好，3、2、1 Go shoot go！ 呢個 BB 贏緊㗎呢招。絕招嚟㗎 BB， 好高啦，笑死！咁勁啊！一手
我贏咗，邊啲贏咗？盤啦，跟住收皮。嗱，先。咦，嗰隻焗住。喺度，笑。點啊你？黐線嘅真係。好嚟。好。 3, 2, 1, go shoot！ 好，輸我油1-0。第二隻3, 2, 1, go shoot！ 喂，睇住阿 B 喺後面啊！耶！打爆咗2-1，呢隻都勁喎。嗱，最後啦 ，H 軸 OK， 配咗。而家幾多啊？2-1。耶！耶！輻射成功！哇！多謝。啊，仲未啊？係打2-1。哦，而家幾多啊？3-1。哦，3-1啫。OK，未完。而家幾多啊？3-1。好。哦！3-2。哇！打翻落嚟！哇！哇耶！真係贏咗！嗰啲叫咩啊？輻射成功 ！Yes！ I wanna win, you know what I mean, go shoot.